點啊？今日而家就係極度呢個我啲褲攞有啲手手腳腳咧，就已經係軟晒咁樣㗎啦，就係好痛苦嘅。跟住我全身又濕晒，跟住成身又好臭喎，但係都幾好玩嘅。對啊。可惜錄唔到臭味啊！喂，咁樣影相就擺靚少少先啦，都冇啲好西嘅西餐啊，今朝西式早餐啊！西式早餐，跟住就得加杯茉莉花茶係咪？同埋呢個粟米湯。啊，粟米湯都西式㗎啦，係嘛？係啊，西啊，好西啊！我以為唔係咁樣煲嘅喎。係鬼都鬼點同咧？好啦，今日我哋嚟到第2日啦，去雪山嗰陣時，咁今日好明顯地，阿記者竟然有進步啦，可以能夠全程可以由上面一路上到落嚟。琴日只可以去到一半啫，咁竟然上落嚟咧，橙橙地色嗰度係有個牌寫住叫做 slow 嘅，叫慢啲嘅，佢竟然炒落個牌嗰度。唉，不過點都好啦，今日係唔錯，明顯地有進步，快咗好多。本來尋日起碼都要成半粒鐘先落，似模似樣今日。點啊？今日覺得點啊？就已經全身濕晒啦。濕晒？咁你覺得自己表現點啊？今日梗係好過琴日啦。唉，起碼我都唔使跌咁多次。係啦，頭先點解你炒埋個牌嗰度嘅？咁我以為我過到㗎嘛。係我塊牌太長，唔關我技術嘅問題。最衰係租嘢嗰人啦，係嘛？咪係啦，冇度清楚。咪係啦，呢塊咁長。好啦，今期我哋又翻上嚟呢個山頂啦，係啱啱搭咗個吊車上嚟，依家咧準備企埋一邊，落翻住對鞋咧，咁啊準備又再向呢個雪山挑戰啦。咁而家揾緊一個好啲嘅地方，可以着咗對 lock 住對 boot， 跟住就可以再衝落去啦。嚟，開始啦！唔錯唔錯 ，good take good take， 再嚟多次。哇，果然夠膽喎，唔用替身都得喎。你等佢喐少少，